要嫩啊，係冇？你變形吃一下就吃完了。你變形吃，你變形食啊？咩意思啊？嗰啲係嗌做乜嘢嘅話？貴妃啊，應該係雞心果，應該甜啲吧？嗰啲又好酸啊！最愛黃皮咩？嗰啲酸啊！才這麼一點啊！才這麼一點啊！玫瑰妹妹啊，嗱，才一點啊！才一點啊！你看這個粒仔，你看這個粒仔是什麼來的嘛？才一點點，看我吃就流口水是吧？吃不完了。這裏呢度好似有1斤幾係嘛？有2斤嘛？你睇下，你就算係食晒呢2斤落去，食呢兩都要食多碗粥。鴨閪話我應該我冇得噶。你呢啲食落去好酸噶，嗰條脷都係辣啲佢哋，嗰條脷都係辣佢哋。就食2斤咪？就食呢2斤咪？哎呀，我真係，哎呀，我攞隻嘢坐諗諗先，我要攞啲乜嘢啫？阿姨，你教我，你買黃皮果個，要點樣先快速將佢食晒佢？嚇？佢即係做乜嘢呢？飽啊？飽就肯定冇飽。冇餓啊，2斤豬咪。有咩辦法可以盡快啲食？佢即係講佢又冇口澀啊，又冇厭噶。嚇？咁咪點食得了啊？頭先又食咗芒果咯，又飽飽，你又食咁多荔枝嘅。嚇？寄翻去食，我現場食佢哋寄翻去食啊！我有辦法，咩辦法？快諗有咩辦法？芒果我知道佢係有啲毒。我睇下飲水得冇呢？一邊食一邊飲水嘅應該冇咁澀，應該得吧？食冇使飲水好澀個。我依家個牙齒都酸酸，頭先食啲芒果，冇咁嗌喎。睇睇佢呢有2斤冇？稱稱幾錢1斤講啊？5蚊。5蚊啊？係嘛？咁貴？5蚊貴咗啲吧？冇貴啊！應該3蚊1斤差唔多吧？3蚊咯，你收夠咯，5蚊紙改黃皮果啊，6蚊咯，呢個呢貴啲啊！我驚我冇識啃得了，嘗試下咯。有腦都愛，我哋依家問題就係我自己食了嘅嘞，有腦都愛。你自己食了嘅？食得了嘛？了啊！嗰度得11蚊錢啦。2斤幾啦？2斤幾嘛？2斤就貴啲嘛？11蚊啦。其實啲黃皮貴嘛嚇？5蚊1斤應該貴對吧？嚇？係啦，講啲黃皮果就乜人都要，見到乜人口水都流。芒果冇幾多隻。雞心果呢可能嗰個果嘢
好酸噶嘛，酸2斤，酸2斤嚟，係呢啲品種咪咯，係同品種咪咯。